好，整一單先。好凍啊！不過今日冇帶遮又冇着衫。吉野家去海盈村啊！我搭 lift 落去。吉野家。未得啊！等一陣。好，攞咗啦。行落去地鐵站啦。行去海盈村基本上都唔使揼雨㗎啦，係一段仔10零20米，咁啊所以先接嘅都 OK 嘅，好似有30幾，咁啊夠食早餐啦又，咁啊呢度地鐵站落去，行去 A 嗰邊出口咯。呢段路都唔知行過幾次。夏天呢度又可以避太陽，落雨又可以避雨。咁人係咁噶啦，重重複複，行翻以前嘅路，行下行下，咁啊行完啦。好，海樂苑未到，不過行入去避雨啊，咁啊唔使喺出邊揼下揼下啦。經過海樂苑又去到隔離迎昌樓咯，咁啊等人開門。海樂苑嚟㗎，呢度應該係居屋嚟嘅。咁啊海同角，咁沿住呢度行咧就有瓦遮頭啦，又可以避下雨。其實幾舒服㗎，呢啲天氣行路都幾好啊，有乒乓波台。遊樂場，不過你話交通唔方便，呢度交通其實有麻煩嘅，幾架巴士入到嚟，跟住一係行去地鐵站南昌，咁啊沿住呢度行前邊啦，去迎昌樓啦，咁啊樓啊公屋啦，角就居屋啊嘛，好。咁行一行先，睇下後門有冇人開啊！迎昌有人開又唔使兜過去前邊啦，呢度就迎昌啦。好，迎昌樓啊，咁啊，哇，好長嘅走廊，咁啊送埋呢單10零分鐘又執咗，原來有35蚊。都幾好啊！睇下有冇順路單返去咯，冇就食飯。